弟兄姊妹喺嚟緊咧有幾集咧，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，叫做看顧小事偉大神。第一集，神保護我哋嘅物件。神喺我哋慈愛嘅天父去看顧保護我哋，喺大小事上都看顧，佢都咧會保護我哋嘅物件，係叫我哋好感動嘅。嗰個早上，因為前一晚咧開夜工作有啲疲倦，跟住又拎住好多嘅東西翻去辦公室。於是咧，我一上到個巴士咧，我就將其中一個嘅袋咧就擺咗喺我嘅椅背嗰度，挨住佢咁樣嚟坐，諗住舒服啲。好啦，咁隔咗一陣，其實都好快就落車啦。咁落車嘅時候咧，我就早咗一啲去離開個座位，就喺嗰個嘅落車嘅位置咧喺度去等。惡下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一把響亮嘅聲音，我聽到佢講話：司機啊，有人漏咗呢個袋啊！咁我就下意識喺呢度準備落車嘅位置，將個視線移向司機嗰個位嗰度。一望，咦？呢個袋咪我嘅袋嚟嘅，嚇得我好驚喎。跟住再望下自己嘅手，咦？我冇咗個袋。跟住我一個字幕行埋去，司機呢個袋我㗎，咁我就攞翻個袋翻嚟，跟住就落車啦。一落到車之後咧，我直情消化唔切啦，企咗喺一邊咧喺度思想翻件事。點解咁得意嘅？我冇記得拎個袋，但係點解呢個女士佢喺咩時候行過我個位？咁佢又唔知道呢個袋就係我嗰個位嘅，佢就走咗去同個司機講話，有人漏咗個袋，佢又要好響亮嘅聲音吸引到我注意，轉移視線望住，跟住先驚訝地發現呢個係我自己個袋。我淨覺得好似好夢幻咁樣，跟住我話：主啊，點解咁樣發生嘅？點解咁神奇嘅？咁我就喺度諗，如果咧冇人咁樣拎起去俾個司機，我又冇睇到冇聽到呢一幕，我就唔知道落咗車先知自己冇拎到個袋，我又要花好多嘅時間、好多嘅精神走去報失，跟住其實報失完都唔知一定揾唔揾得翻個袋，跟住我消化完一陣，再行翻去辦公室嘅時候，心裏邊不斷嘅嚟到去讚美神同埋感謝神。坐定定之後，諗起一啲聖經嘅經文，真係心裏邊咧係只能夠話咧要歌頌讚美呢一個看顧我嘅物件嘅神。詩篇33篇18節嗰度話：看啊，耶和華嘅眼目看顧敬畏佢嘅人，同埋仰望佢慈愛嘅人。其實我都唔敢講我自己係咪好敬畏神。其實喺我好敬畏佢之先，佢都已經看顧咗我。詩篇138篇6節上呢度話咧：耶和華雖崇高，卻看顧卑微的人。呢個就好硬喎。崇高嘅耶和華看顧我呢個卑微嘅小女子。彼得前書5章7節，佢話：你哋要將一切嘅憂慮都寫給神，因為他顧念你們。從呢件小事，從神去幫我保護咗我嘅物件呢件事上面，我確切咁樣嚟到去經歷到神嗰一份無微不至嘅愛。偉大嘅神看顧我哋微小嘅人。